大家好啊，師傅今日又同大家嚟講古仔啦。之前講多幾招都係異性之間嘅鬥爭，但係情慾呢家嘢又點會得男女之分呢？我哋今日呢就講一個專門針對同性嘅，叫做紅酒塞嘅勾魂綱。咁喺8年前嘅民國初年呢，廣州沙面一帶洋行林立，有出身富商家庭嘅少爺，咁我哋化名叫阿軒啦，同一個喺洋行做買辦嘅後生仔，我哋化名叫阿明啊。兩個人暗生情愫。咁當年嘅社會雖然保守啊，但係佢哋私底下情投意合，愛到好火熱嘅。可惜好景不常啦，阿明屋企人呢又逼佢成家立室，幫佢定咗個門當戶對嘅小姐。咁阿明呢為咗家族面子，決定斬斷情絲，開始疏遠阿軒啊。咁阿軒點會就咁認輸咧？佢千辛萬苦追揾到我哋清幽教嘅前輩，求到一條專門勾魂鎖心嘅秘術。咁當年阿軒呢係咁樣施法噶。咁嗰晚呢，阿軒就約阿明做最後一次見面，開咗一支喺外國進口嘅洋酒，咁係紅酒嚟嘅。咁兩個人呢就對飲，咁啊酒室呢就沾滿咗雙方嘅口沫同埋氣息。咁啊飲完之後呢，阿軒就趁阿明唔覺，將嗰粒軟木酒塞呢就偷偷地留起。咁啊軟木塞呢最吸味最氣嘅，阿軒翻到大宅，將呢粒沾滿兩個人氣息嘅紅酒塞呢就擺喺自己枕頭底，足足瞓咗3晚。等粒酒塞呢就吸滿阿軒日思夜想嘅執念。去到第4日啦，阿軒呢就叫阿明出嚟講清楚。臨出門口，阿軒攞住嗰粒酒塞，再攞出一支當年極之名貴嘅西洋香水噴落粒酒塞度。咁啊香水一揮發呢，阿軒就將粒酒塞輕輕搽喺自己條頸嘅大動脈位，雙眼微閉，心入邊觀想住阿明個樣，咁一口氣就念咗清幽祖師俾佢嗰條咒。咁啊念完之後呢，阿軒將粒酒塞咁啊貼身收好，因為呢粒酒塞咧已經變成咗控制阿明心神嘅法器，絕對唔可以抌嘅。咁啊嗰日喺茶樓咧，阿明咧本身諗住講完分手就走噶啦，點知阿軒一坐低，身上面嗰陣夾雜住紅酒塞乳氣同埋香水嘅味咧，一嘢飄入去阿明個鼻度，咁啊嗰啲法力就開始發揮作用啦。咁阿明咧成個人好似觸電咁震咗一下，望住阿軒對眼，突然間覺得眼前呢一個人散發住一種冇辦法抗拒嘅魅惑。個腦入邊咧，原本嗰啲咩家族面子啊、父母之命啊，即刻煙消雲散，剩低係得翻阿軒。咁阿明呢，就當場捉住阿軒隻手，咁就話：我唔娶老婆啦，邊個逼我都冇用，我淨係要你一個。自此之後呢，阿明就好似變咗個人咁，連夜同家族攤牌退婚，帶埋自己積蓄搬去同阿軒一齊住。咁我哋呢個清幽教法術最勁嘅地方，就係佢好可以潛移默化咁樣改變人嘅心智。阿明對阿軒死心塌地，千依百順，無論阿軒話啲乜嘢都好，佢都覺得係啱嘅。阿軒只要一日將粒紅酒塞鎖喺夾萬嗰度，阿明個心就一世都走唔出阿軒嘅五指山。兩個人最尾呢，就落咗去香港買咗大屋，相宿相棲，風生水起。有個古仔講完啦，大家就睇到我哋教派法術有幾咁霸道啦。不過師傅都係提下大家，呢啲法門冇師傅傳咒俾心法你嘅話，你自己喺屋企噴香水玩酒室係唔會有用噶。咁大家當聽古仔就算啦。